嗱，呢一集都係中式禮堂嚟嘅，都仍然係觀音，但係有少少特別啦。大家拜觀音係拜女士多係咪？但係原來觀音有男相嘅喎。好啦，想睇記得睇到最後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陳思宇，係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，亦都係永念亭嘅社人總監。嗱，而家位處於咧我哋嘅觀音禮堂，係男觀音嘅禮堂，咁入嚟睇一睇先啦。嗱，大家好多媽媽咧，出嚟都係拜觀音嘅，但係你發現屋企你拜咧都係女相，其實觀音係有男女嘅，係啦。嗱，你睇到咧，而家咧呢一個係男觀音嚟嘅。嗱，只有喺生命紀念館咧，你就會見到男觀音啦。而今日最特別咧，除咗我哋普通嘅雙人位之餘咧，我要介紹呢一個咧家族位置，12人嘅家族位置。嗱，好多人話要佈置屋企，有冇諗過我哋嘅永生嘅居所都可以透過我自己嘅設計佈置咧？我好多客人都有呢一個想法，亦都係做緊嘅啦。嗱，每一齊我哋係住4個嘅一個家庭啦，可以咁樣講。咁裏邊嘅空間咧，點解要做透明嘅版面咧？就因為好多我嘅客戶係好中意咧，每一次嚟拜祭懷緬佢先人嘅時候咧，睇翻佢哋裏邊嘅佈置，有好多嘅思念，有好多嘅回憶。其實呢一個都係一個愛嘅表達。係啦，睇到呢度，大家有冇想現場嚟睇下、感受下呢個禮堂呢？嗱，我哋地方好寬敞嘅嚇，好多客戶都中意喺度傾偈嘅。最簡單就係預約下邊我哋嘅電話啦，去約我哋福澤生命有限公司嘅團隊，我哋會點對點車你入嚟參觀。記住啦，我哋私人地方咧係必須要有參觀喎。嗱，睇到呢度，我哋仲有好多嘅每一集去介紹唔同嘅主題，有好多嘅唔同嘅故仔。好啦，記得 follow 個 page 同埋幫我 like 同 share 出去啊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喺度感謝啊 Jenny 啊，同埋你個團隊。多謝 Jenny 你啊，唔該晒你。It's a very well-serviced company。非常之多謝佢嘅速度同埋效率，服務真係非常之好。會將我哋嘅疑問去一一解答啦。佢解釋得非常之好。An extra round for me as the white guy who didn't understand it the first time. That is an element which is very unique。咁 Jenny 真係好好喎。佢喺度了解到我哋嘅情況之後咧，就根據我哋個 background 去同我哋度身訂造一個合適我哋嘅產品。